上帆船感受夏天清爽嘅海風同埋冰涼嘅海水，先要出一身力。插起帆竿，扎穩繩結。帆船要起嘅唔係錨，而係帆。起帆成功就可以落水準備出海。去到海中心啦，就要見風使舵，喺指定嘅時間入面，沿住航線兜繞圈。考你耐性咯。於是而家呢一啲風亂咧，你係咁喐嚟喐去，咁咪慢咯。考個人嘅應變能力咯，因為冇出到海，冇人幫到你噶嘛。呢一種帆船可以講得上係冇咩特別嘅設施㗎，咁靠嘅咧基本上都係風力同埋人力，咁可以話係真正嘅乘風破浪。玩小型帆船冇風速限制，微風嘅時候寫意揚帆，欣賞周圍嘅景色。大風時享受速度同海水撲面嘅感覺。不過大風嘅時候轉彎就要注意平衡啦，一個唔覺意好容易反艇。能夠喺遊戲中學習幾時都係咁重要噶啦。駕駛帆船學到嘅，除咗係航行知識，亦都可以建立自信。We can watch the kids here go from complete novice to someone who's very confident in themselves and in their ability on the water. And this is fantastic to see this transformation. 西貢白沙灣遊艇會嚟緊10月9號舉辦24小時帆船慈善比賽，呢10幾個年輕人已經組隊參賽，而家正係積極備戰。遊艇會到時會免費開放俾市民入場觀賽，岸上亦都會有嘉年華會，務求令出海乘風破浪嘅人開心，喺岸上嘅人亦都開心。無線電視記者鄭瑞文報道。